係歐博士啊，嗱，如果真係得到阿茲海默症呢個病啦嚇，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同佢共存咧？其實就係個病人本身，如果佢係早期嘅，咁佢仲有好多能力都可以做嘢嘅，即係去理解啊咁樣。同埋家人要學習呢個病知道佢呢個病係咩原因引起嘅，有啲咩症狀點樣發展以後要做啲咩規劃咁。對於家人嚟講，可能要了解一啲小嘅技巧啊，同佢溝通嘅技巧。好多人佢如果係有呢個失智症，佢冇呢種安全感，所以佢可能會跟到你死。咁佢可能唔俾你出去，問你幾時翻嚟，一直追問你幾時翻嚟。咁你要講俾佢聽，我淨係出去20分鐘就翻嚟或者我去樓下收信啫，5分鐘就可以翻嚟即係頂到佢有呢個安全感。再一個就唔好同佢爭論，即係咪真實嘅唔緊要。